have a chance to talk about what happened to me. I'm scared, but all I want to do is talk about the truth. Being silent wasn't an option. I have to be speaking up. I'm just a journalist who experienced this. 捜査の公正性、まさにブラックボックス。あ、即興頼ってください。 There's no guarantee for my life. これ人生かかってますよ。盗聴器発見器ありますか Everywhere people start speaking up. しおりさんは時代の申し子。しおりさんじゃないですか。ぜひ頑張ってね。頑張ってください。如果大家有留意，最近日本有一套紀錄片啦，叫《黑箱日誌》啦。其實個導演本身就係受害人嚟嘅，佢係一個性侵犯案嘅受害人啦。性侵犯佢嘅就係佢嘅上司啦。佢用好多嘅方法，希望呢一個令到上司繩之於法啦，希望為自己討回公道啦。但係偏偏喺日本嘅社會都一樣啦，即係我諗同好多地方都係，即係冇一個創傷知情照顧嘅環境，反而唔係同情佢啦，反而對佢好多嘅質疑啦咁但係過程裡面見到好受屈嘅同埋都好辛苦啊，因為好孤獨個過程，好似冇乜人陪伴，但係佢都堅持去做啦咁樣。正正我想講就係呢個就另一個角度，就係創傷知情照顧嘅角度，就係對於嗰啲受害人嚟講咧，爭取公道啊，去攞翻佢自己嘅公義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估喺呢個 case 身上，佢能夠繼續堅持落去，就正正係因為佢好希望為自己去攞翻一個公道咯。雖然無論點樣困難都好，個社會好多限制，佢都好想去做到呢樣嘢。咁所以喺呢個 case 咧提醒我哋其實如果我哋可以陪伴呢啲嘅受害者同行，我覺得好有意義咯。康和也好啦，其他社福界也好啦，希望大家都記住呢樣嘢，我哋點樣可以同我哋受助者同行，可以為佢爭取翻個公道咁樣咯。